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 Immigration News 恆信移民資訊，咁同大家分享下咧最新嘅移民信息嘅。咁我哋客人問咧，佢就係qualify Stream A 嘅，咁因為而家好耐啊嘛，咁佢又揾到份工喎喺多倫多，咁佢話可唔可以通過一個 Ontario Immigration Nominee Program 可以移民咧？咁我做下咗 research 咧，同你哋分享下啦。咁佢個 job offer 咧就係嗰個多倫多市區裏邊嘅，咁樣咧就係其實係可以嗰個叫做 Ontario Immigration Nominee Program， 咁咧 under 一個 job offer 嘅，咁有個 job offer 啦，咁有條件嘅噃。如果多倫多市區裏邊嘅咧，嗰間公司咧就個收入咧年收入要100萬加幣或者以上，要聘請除咗佢之外咧有5個加拿大永久居民或者係公民嘅。如果係多倫多境外，即係或者啲郊區，譬如London、Ontario 啊，或者 Windsor 嗰啲咁嘅啲埠仔啦，我叫做細城市咧、二線城市啦，咁嗰個年收入咧最少係50萬加幣，咁啊最少要請緊咧，除咗呢個申請人之外咧，3個永久居民或者係公民嘅咁樣。想知多啲詳情咧，請你 contact 我哋啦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